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會嚟學習一下關於詞類 parts of speech 呢個概念。咁詞類咧係指緊一個單詞喺句子入邊扮演嘅角色。如果你識得分詞類咧，會對你嘅寫作同埋閱讀理解都會有幫助。特別係喺 DSE 英文嘅作文啦。咁啊，今日嚟講咧，我哋咧就會集中去講7款嘅詞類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分成3段片嘅。咁但係講詞類之前啦，我就會想講一樣嘢，就係記住一樣嘢，就係喺句子入邊啊，每個字咧其實都有個詞類，而你要識得去分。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一個字啦，其實係可以有唔同嘅詞類嘅，係視乎佢喺句子入邊點樣用嘅啫。咁接住嚟嘅3段片啦，就會去講下唔同嘅詞類啦。首先我哋會講名詞啦，noun 啦，即係跟住亦都會講下呢個determiner，即係呢個限定詞，同埋 adjective 呢個形容詞嘅。然之後另一段片啦，我哋會講動詞 verb 同埋 adverb 副詞。然之後最後一段片我哋會講介詞 preposition 同埋連接詞 conjunction 嘅。咁啊，睇完呢段片嘅話咧，你記得 download 翻啲筆記，然之後我哋可以一齊去講講 noun、determiner 同埋 adjective 嘅用法啦。OK，咁啊，下一段片再見。